又要俾唔同動物咬幾多下先會死？因為同大仔睇嗰啲圖書咧有少少講。好，第一個動物人啊，要講幾多下有冇 range 㗎大佬？佢冇㗎冇㗎。睇下咬邊度咯。50啖。佢話21啖啊呢度。21啊，可能你嗰個兇狠啲啦，可能大口清啊，咁10啖搞掂。第二個獅子，哇，獅子啊，獅子好似都要2啖㗎。2啖啫咩？佢呢度14。14啖，你嗰隻咩獅子啊，大佬？靠渣咯。嗱，揾日去動物園，你跳落去我數啊。嚇死人咩？第3樣科莫多龍。咩嚟㗎？嚇？哦 Community Dragon。係。我覺得呢條音我啊應該4啖啦。唔係喎，佢最差喎呢個100啖，唔知點解。我諗睇 size 嘅啫。仲有最後一樣蚊啊，蚊咬幾多啖？一啖就死得啦，如果有菌嘅話。百聞之蚊，一咬就暈。係咯，我都想係咁諗，但係佢呢個唔係120萬啖。可能人類死嘅時候，成世人都有真係咬咁多粒。你下次數下。OK。得啦。